歡迎大家咧參加全民造星啊！大家嚟到呢度都係得一個目的嘅啫，就係希望成為偶像巨星。今晚冠亞季軍即將會誕生，11強嘅參賽者即將會進行個人自選項目同埋合作項目2個回合嘅比賽。賽果會由全港市民同埋我哋嘅星級專業評審各佔一半分數決定。I'm back. Trust yourself, I'm beginning. Get rid of all of the weaklings. Gotta rise to the top like I'm reaching the peaking. Speaking, all of my dreams are existence. I'ma pop to the top, never stopping you block it. Even if you risk it, I'll be crunching the numbers like I'm in a biscuit. Making you listen, get to my mission. Now I'm putting the past the distance. Cause turn any situation into one I wishing. Well, nothing could bother. From Gamoting, I came to slaughter. Competitors put them all in collar. And that's the way of water.全民造星6冠軍 Taylor， 亞軍 Ian Hans， 季軍 Jackie Fan。我哋嘅冠軍係一齊嗌個名好唔好 ？Taylor。亦都唔該曬校園，多謝咁多位，下年再見。哇！都只能夠用好黐線嚟形容啦，我哋即係呢個旅程係咪先？都唔講咁多啦，不如將個時間交俾冠亞季軍3位講下先啦。頭先嗌到，仲有冇聲啊？嗌到仲有冇聲啊？3位係嘛？講唔到啊嘢嚇！喂，車位講先啦。我首先要多謝各位投票俾我嘅人，一下咁樣升咗10幾%，仲贏埋添，我真係我唔知講咩好。Except thank you so much and keep supporting me. Love you all. And 呢個 journey 係好短嘅，即係可能出邊睇係幾個月，但係其實經歷好多嘢，我亦都學到好多嘢。perform wise 啦，同埋喺台上面啦，同埋對人啦，所以造星係教到我好多嘢。我哋以為咧第3 round 好短啊，14日，原來可以再短啲嘅。依家先，我覺得去到呢一刻，其實好學識咗好多嘢去真係享受。即係我覺得今日個舞台係一個冇後悔嘅舞台，即係我已經係好開心咁表現咯。而呢個感覺，我覺得我要 hold on 住係一個好舒服嘅方向去繼續行落去。然後我亦都覺得我呢個名次好開心啦，即係就係意味我又可以繼續進步啦。咁樣所以我覺得幾好，係所以我好感恩。Thank you，Jackie 啊。喺我啱啱開始玩造星嘅時候，我同咗身邊嘅人講我玩造星，跟住然後好多人都同我講話你淨係唱歌應該20-30強差唔多就會止步㗎喎，你自己知個可咁樣。
跟住我話OK 嘅，OK 嘅，我知嘅咁樣。跟住我估唔到我可以捱過咗咁多咁難捱嘅時刻咯。即係無論係跳舞又好，其實成日都講跳舞係難捱嘅時刻。其實我覺得喺個精神上面雖然我而家攞咗個季軍啦，但係我覺得我呢個季軍係我咁多 round 嘅隊友一齊陪我一齊攞嘅，因為其實我真係好唔忍心眼白白每一 round 望住你哋走嘅，係啦，即係所以我好多謝你哋嘅陪伴，跟住係好多謝咁短時間之內多咗咁多人支持我，咁多人中意我嘅聲音，同埋我見到啲 comment 話我真係唱得好，唱得穩，喺呢個樂壇入邊係應該立足，我好多謝。我希望下一次喺個舞台上面見到我係一個更加獨當一面嘅歌手。好，可能下一次再講呢啲咧，就結婚嗰時嗰啲感言，即係先有咁認真去講呢樣嘢。點啊？因為其實咧，兩位導師啦，我哋喺賽前咧，好多人都問我哋點啊，練唔練貼三甲？其實我哋幾個都真係咁講，好難。今年大家好接近，即係甚至我睇到啲分子係接近得好緊要，所以其實好難去估。但係我諗你哋兩個應該估到，今日其實佢哋11個喺個台做嘅所有表演係咪都超越你哋想象咁好咧？我覺得有超越啦，同埋有好過琴日我哋睇 rehearsal 嘅時候，所以我覺得已經係非常好，即係佢哋發揮多20-30% 添啊，比起琴晚嘅 rehearsal。每一個人都係咯。係啊。有啲，尋日我哋仲睇嘅時候，仲覺得啊，有啲嘢係咪可以再好啲？譬如 Ian Hunt，琴日我覺得哇，琴日仲好緊張嘅。我哋仲有啲咩要緊張？跟住我全日喺度傾偈啊咁樣。咁然之後最撚尾頭先出到嚟嘅時候，哇！嗰種鬆容，嗰種享受就係令人好感動嘅。係。其實咧，你哋今屆有啲好特別嘅，因為你哋一齊韞住咗喺韓國成個月啦，呢幾日又韞住喺澳門幾日咁樣啦，即係日對日對會對到厭未啊？其實你哋10幾個對到厭未啊？或者由聽日開始唔係日對日對，一打開個房門又係佢嘅時候，會唔會？唉，真係開心啊！定係死啦，我好唔慣啊嗰啲咧？邊個有想講？喂，交俾長輩呢啲啊！長輩圖哇！真係唔想回首呢個韓國之旅。唔係嘅，講笑。對我嚟講有即係好大嘅，即係我覺得有時我哋面對打擊係哇好慘啊！我記得我哋第一 round 咧，我哋開咗個大會安慰大家，點知我個排名仲低過大家。但係我哋嗰陣時講就係即係可能第一 round interview 會講下講你唱歌唔好啊，你唔夠信心啊點啊，大家出嚟就好頹啦。咁我想講未來大家會做更多表演，會承受更多嘢啦。所以嗰陣時都係我就同佢哋講話，其實咪啱咯，你咪接受自己依家嘅不足咯。即係我哋其實大家好 fresh 咧，20零歲係咪？你唔係我咁啊嘛，係咪？但係你哋嘅空間好大咯，所以其實我哋即係有挫折係好啊。即係今日咁可能我哋覺得都唔夠圓滿啦，可能自己會覺得自己表現得唔好啊。即係但係嗰個經驗好緊要，你哋贏咗好多人㗎啦嘛，你贏咗自己咯。喂，阿葉。堅喎，評判翻你第2嘅喎，係啊，評判翻你第2喎，多謝古生導演，係啊，好開心啊！其實頭先聽到哇，原來係咯，就係每個人都有好大嘅可能性咯。即係當然啊，可能一般觀眾睇啊，造星 expect 你最好咩都識，你就最好啦。咁但係我嗱，其實我係有唱咗歌先，首先澄清，即係我有唱咗歌嘅，但係我都可以選擇用我最中意嘅方式去表達自己，都係得。其實我反而咧喺成個決賽咧，即係你哋嘅表演我睇過晒，唯一一個部分我從來冇睇過啊，亦都唔會知點發生，就係評判嘅 comment，因為係冇得虛噶嘛。但係我係好戥你哋開心，因為其實講真，我哋幾個評判嘅要求係極高嘅人嚟嘅，全部都係。但係佢哋嘅評語係，我覺得有少少係你哋做完個表演之後咧，佢你班友仔啊，真係有料喎！即係俾咗啲評語，我覺得係我都有少少估唔到啊呢方面度，係啊。咁其實咧佢哋咧咁多個月拍埋好多嘢咧，我哋真心冇出街嘅。韓國嗰陣時咧，我哋喺比賽之前就有一日專登 book 咗間 cafe 啊，佢哋屋企人又嚟啊，嗰啲感情嘢啊。
跟住我哋今日決賽之前又度咗好多其實內心感受啊嗰啲，其實時間關係就唔能夠完全講晒出嚟，可能到時你哋每人誒出翻個 IG post 啊，係咪先講下啦？點啊？仲有冇邊個想有啲咩補充？滿唔滿意？要唔要開始講啊？今日表現滿唔滿意 testing 係喂習慣咗職佢個口頭禪係業病 testing， 係職業病係。我自己覺得係的確比我尋日嘅狀態好啲嘅，係嗰個緊張嘅感覺。上咗台之後係發現啊，其實就冇晒㗎，就 into 件事咯。望我境界，望我係嘛係。雖然彈嗰陣都會手震嘅，係即係我諗。唔係你個第一個出場咧，加上係咪？係啦，係咁係咯，都係冇錯，都學到好多嘢。第一次行上咁大嘅舞台，好啊，大媽，Hello， 職業病全部都職業病，係。我其實咧，我今日係好有 feel 嘅兩隻 piece 都，即係我第一隻係一個其實係一個沙漠公主 theme 啦，其實唔知要介紹翻個 piece 啊，咪係啊，總之就係今日上台就係好，所有嘢都好順啦，好 on feel 啦，然後啲動作我覺得自己好靚啦，雖然我未睇 playback 啦，然後。好靚 ，OK， 跟住就係collab 嗰隻咧，係今日嗰個狀態就係自己想完嗰個狀態就係 break the rules，yeah， 就係咁啦。啱啊！但係有啲 rules 咧，我哋係唔可以 break 嘅，就係直播你要睇住 FM 嘅手指，因為其實已經着倒數嘅時間。不過我哋仲有一 part 嘅造星彩蛋，佢哋仲有好多個都未講自己感受噶嘛。轉頭翻嚟，佢哋輪住講下自己感受，或者有啲秘聞可以爆俾我哋聽下咧。轉頭再見啦！